六月嘅時候咧，有個 Hi-Fi show， 我就有擺檔啦。當中我唔係真係企喺個檔口度噶嘛，我梗係攬住個 pass 周圍玩啦，咁啊交下朋友啊，試下啲嘢。咁喺個斜對面咧。有一堆耳機咧，我成日都見過噶啦，就係喺個耳機上邊咧有一隻中文字嘅啊，咁嗰個系列叫做八音盒嘅，我唔知佢係香港牌子嚟，我初頭以為啊咁樣玩中文字係咪日本牌子嚟噶，原來唔係，原來真係本地嘅香港牌子叫 Aroma， 咁我坐埋去試啦，咁跟住最中意就係搖啦，咁原來搖咧就係最高級嗰個 model 啦，係最貴噶啦嚇，咁啊試得我好開心嘅同時。咁啊，對方啊認得我就話：喂，師傅，我嚟緊會推出個耳礦喎，你有冇興趣試埋啊？一睇第一個最 eye catching 咧，就係後面寫住 Make in HK， 我覺得啊，佢夠僵喎，因為拿上手都幾有質感，幾靚。咁你打埋呢個字落去，都相信佢係幾驕傲於自己嘅作品啦。另外呢、這個就真係正啦，因為我都有出耳礦啊。我嗰個耳礦要換 OM 就要擰螺絲啊，佢嗰個唔使，佢本身個蓋就係、是。就咁褪出嚟就可以換啦，佢就有兩粒雙運放可以俾大家換。咁呢兩粒雙運放咧，本身咧佢就係2604同埋2107啊。當其時咧喺現場我就冇試到換嚟換去嘅，咁所以咧我後屘咧先至過咗 Hi-Fi Show 就再揾佢哋傾偈，就翻嚟試換下 OM 咁樣樣。咁我試咗咧。就換不同的 odd M 啦，大家見到啦，我有啲單運放啊，加個 updater 可以變雙運放啦嚇，又有啲就咁嘅雙運放，我有我試過5532啦，試過2111啦，又試過金鋒嘅2107啦，試過 Muse 嘅01啦 ，Muse 02啦，等等等等，我就發覺咧，佢本身根基嗰粒2107咧係需要存在嘅，即係我唔知點解一攞起個2107咧。就冇咁好聲啦，咁所以咧就要 keep 粒2107，然之後咧就搭粒 Muse 02，即係最尾我中意 Muse 02搭嗰個2107，我覺得幾好聲。咁我就純粹將呢一樣嘢咧就話翻俾 Aroma 聽嘅啫。喂，我覺得咁樣好聲喎、哦，即係叫玩完你都要俾啲反應人㗎。咁佢聽到試完之後，喂係喎，呢、这個聲都幾 OK 喎、哦，師傅有冇興趣合作下做個？司徒版啦、啊，咁樣咁得意嘅又冇諗過。通常啲牌子咧，咁你係香港係代理嚟嘅啫嘛，咁你唔係直接同嗰個品牌傾到偈噶嘛。咁而家原來係直接可以同嗰個品牌傾到偈，佢話得事就話不如出一個叫司徒版，咁啊，咁好啊，玩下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喺度正式宣布咧，Aroma 嘅 A18 耳礦咧係會推出呢個司徒版。嗰、那個同普及版嘅分別就係佢將會內置 Muse 02，個價錢係不變嘅。喂，咁著數？唔係咁著數嘅，係因為期間限定嘅，純粹係喺呢個 Hi-Fi 展嗰度裡面俾大家試同埋俾大家買嘅啫。Muse 02如果玩開 Odd M 都知啦 ，Muse 02係肯定貴過粒2604咁，但係我又覺得嗰少少錢你改個價錢加嗰啲價冇癮啦，咁不如。同一個價錢，鼓勵大家去試下。咁所以我現在咧，除咗宣布話推出呢個司徒版之外咧，亦都邀請各位嚟緊會行個 Hi-Fi Show 嘅話，就去到 H05 Aroma 嗰個攤位度咧，就試下一個普通版，同埋試下我呢個司徒版嚇、啊，價錢係一樣嘅，但係喂你可能中意佢嗰個㗎，我梗係鼓勵大家試，中意先買嘛，唔好一嚟就出手啊。另外咧，亦都介紹下呢個耳礦嘅一個賣點啦，就係佢係。平衡和非平衡是可以選擇的，它 input 那邊是有 2.5 input 的、啊、也有 3.5 的 input、啊、當你 input 2.5 的時候你要拍回上面全平衡，跟著你 3.5 就要拍回下面是非平衡的、啊、我現在搭配它用的就是、DX150 它本身跟 M6 是有 2.5 balance 的輸出的，那就可以插回A100 的 balance 的 in， 咁我就覺得暫時喂呢、這個我之前都出過張相啦嚇，話我深夜咧而家聽歌就係用呢個咁樣樣嘅配搭啦，輸出就有 2.5、3.5 同埋 4.4， 好通用嘅設計啦嚇，即係你用乜嘢針頭嘅你都可以用。咁另外咧就有側邊呢個叫 check 電啊，呢度有個掣，一撳落去咧你就會大概見到，咦
你剩翻幾多電喺度喎？咁樣樣，呢個係一個聰明嘅設計。後面有樣嘢咧，亦都係聰明嘅，就係我自己個燒牌個耳抗做唔到，就佢做到，就係佢用翻 USB 插電，但係佢夠力。我之前嗰一個耳抗係有諗過用 USB 插電嘅，但係如果用 USB 插電係插唔起我嚿電，而且令到佢有力推嘅。但係佢依然 keep 翻呢個叫 USB 插電，然後佢係夠力去，好夠力去推一啲耳機，尤其佢其實自己個搖都唔係咁易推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四邊嘅位咧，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其實係佢仲可以外置多一個電源。即係外置多一個分體電源俾佢，咁但係呢嚿嘢再加多個電源，即係 double 嘅咯喎。你變咗咁樣拎出街咧，就真係都幾大嚿。除非你真係當台礦用啦嚇。咁呢個都可以喺現場試到嘅，即係加埋分體電源，你都可以喺現場試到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橫掂都會去 HiFi Show 嘅話咧，不如咧就試一試我版本，同埋試一試佢個普及版。同場嘉影佢通知我嘅，同場嘉影佢話係新出有一隻耳機叫做無雙，是旗艦中的旗艦，即是說比搖更加厲害的，那還要預約才可以有得聽的。如果之前是喜歡八音盒的用家，那接下來出一隻再旗艦的耳機，那你可以下去，如果預約到的就試耳機，兼且可以試埋 Cito Edition 的 A100， 到時見。